早上好，晚上好，24小時都好。今個星期我哋又去度假，我哋去一個度假屋度去住，去度假。同我爸爸媽媽、我外母、我老婆5個人一齊去。而家就準備出發啦，開過去要個半鐘頭。嘢都已經執好晒啦，準備好晒了嗎？準備出發。出發。好，向快樂出發。向快樂出發。有個小路，好似係呢度。哦，呢度係呢度，係呢度啦。係咪呢個？係啊。摩我有條咁嘅路喎。off road 啊。到啦，呢度就係我哋住嘅度假屋啦。呢度有個湖喎，跟住呢度可以落去。呢度就係燒烤嘅地方，跟住入邊可能有啲木啊嗰啲嘢。跟住有2隻船。哦，呢度洗手間、廁所可以幫你換，即係游完水定乜嘢可以幫你洗下、沖下身。跟住呢度有2隻船可以去划船，哇，好舒服啊！跟住呢度有個 fire pit， 跟住就可以喺度傾偈，坐喺度入邊燒火。呢度有燒烤有啊。跟住呢度就係我哋租嘅度假屋啦。呢度一間，呢度一間，跟住佢一個圍住一個院咁嘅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哇，呢個湖好靚喎，可以游水添喎。跟住呢度隻船，啱啱嗰啲船咧就喺呢度落去呢個碼頭釣魚又得，喺度釣魚，跟住喺度落水落海。跟住呢度就係一個花園，跟住呢度圍住呢度。呢一忽呢個就係間租嘅度假屋啦。跟住旁邊咧，佢又種嗰啲蔬菜啊，嗰啲嘢。跟住呢度有魚，好似話有養魚啊，係啊 ，fish pond 可以餵魚咯。我有2條魚喎，4條魚喎，有魚可以餵魚。跟住呢啲都係啲森林。呢間屋係呢一間屋嘅周圍全部都係森林咯。跟住仲有個黑塔，就可以喺度泡澡，浸個熱水。不過冬天係好，夏天就太熱。呢個就係外邊嘅環境啦。哇，好舒服啊！黑塔喺嗰度，個菜園喺呢度。呢度有4條大㗎金魚啊！呢度你睇下。有魚飼料，你睇下，哇！以後我哋嗰幾條長到咁就差唔多，就應該係長到咁樣。你又挖個窿俾佢咯，你喺你盒花園下邊挖隻窿咁嚟嘅。又係喺個係，不過唔得，你冬天要換。係啊，冬天佢。係啊，佢驚啲雀過嚟擔咗佢啊。跟住呢度。好長皮咁流㗎。係啊。嘥水喎。佢用翻原本嘅水啫嘛。呢個就係個碼頭。跟住咧喺度落水。哦，不過啲水係比較渾濁，只可以滑，即係撐艇咯，游唔到。我已經開始喺度影相啦。
跟住我哋會喺度住4日3晚。參觀完出邊，我哋參觀下呢個就係大概係出邊嘅環境啦。我哋參觀下入邊，好舒服啊！呢啲湖風，吹下吹下就舒服噶啦。OK， 將個車仔先搬落嚟，個先搬落個房係。時間先搬落先可以。唔使。OK，welcome。呢個係活動玩嘅地方，呢度係。啊呢度，我呢度係入主房啊。嚇！入主房唔係嗰度。呢邊。呢度可以兜過去啊。哦，有兜咗過去㗎。啱啱門口入嚟呢度就係一個活動嘅地方，桌球啊。有燈㗎喎。哇！要多人嚟啊，仲開心。係啊，呢度係邊度啊？不過佢得4間房。哦，呢度一間房，呢個有個雙人床嘅房。呢度有一間房，呢度有間雙人床嘅。哦，呢度有個碌架床。呢度有一間房，所以有1、2、3間房。呢啲係咪好古式嘅屋嚟㗎？好耐啦，呢間應該。哦，呢個就係個廳。即係一個平層。呢個廳。呢個就係個飯廳啦。呢個就係個廚房。呢個就係個飯廳。哦，呢個洗衫嘅呢度。呢個好老啦，呢間屋應該。唞唞啊！我呢個75吋電視，我哋可以喺度打啤喎。嗱，呢度。呢個就係啱啱個庭院啦。呢度就入返去。呢個就係 room tour。跟住我哋就開始搬嘢入房，搬嘢啦。呢個就係個廳乜嘢啊？花生啊！你有冇見到佢哋嘅花生？我唔知喎，我唔知喎。係有帶咗嘅，記得。一陣間喺車度攞。嗰度就專門俾佢坐住。跟住咧，呢度就另外一個叫做觀景嘅地方，觀景房。我哋一出去，哇！哇，好興出哦，你一出嚟，跟住呢度就係出去就係啱啱嗰個後丫嗰個亭，就啱啱我哋入嚟嗰度。呢個就係大概，我全部都係用太陽能板嘅，同埋佢呢個嘅上網係用 satellite 嘅。聽日我哋就滑船，聽日又去唞下先，唞唞。我哋而家出去買嘢，買牛扒，買生活嘅用品，買水。哦 ，sorry。OK， 出發去附近嘅超市，應該要 LD 幾遠啊？10分鐘。10分鐘係嘛 ？OK， 出發。好啦，我哋到啦，買完嘢。買牛扒、水果、西瓜，好返去煮嘢食。今次我哋嘅晚餐，海參滾咗就得啦。火鍋，試下。各種食材，自便啊，攞乾貝，嗰啲蔬菜仲有啲，哇！老豆，呢度煲緊水嘅，整係嘛？煲水嘅。
煲水仲啊！識紅色嚟好，嘅。水陣間你你食卡式，食啦，喺呢度食啊！好啦，食完我哋嘅今晚晚黑嘅活動就係坐打地，人哋無關係。咁我哋就今晚就結束，聽日見，沙喲啦啦。拜拜。我哋嘅規則係咩咧？